好啦，大家好啊！咁啊，2025廣州音響展啊，又同大家見面啦。咁啊，今年咧，小弟咧喺廣州音響展嘅東方賓館嘅655號房咧，咁亦都係即係小弟嘅展房。咁所以咧就未必有足夠嘅時間咧，同大家去即係詳細報導呢一個廣州音響展。咁但係咧會去揀啲精選房間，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嘅。咁我哋咧就開始啦。好啦，我哋又攞到媒體證啦，就開始出發啦。好啦，攞到媒體證嘅第一件事呢，就梗係去呢一個中國大酒店啦。中國大酒店呢嘅展房呢，一般嚟講都係較大嘅牌子啦，或者係較大嘅代理啦。咁我哋就梗係先去睇咗啲好嘢先啊嘛，係咪？好啦，而家我哋嚟到中國大酒店啦，咁啊開始去睇中國大酒店嘅房間啦。小弟代理嘅一個杭州嘅喇叭牌子啦，叫做 Cosrx 開密聲學喎。佢哋咧係入邊咧既有 Cosrx 嘅喇叭啦，亦都有納敏音響嘅一啲器材嘅。咁我哋咧又去睇下啦。好啦，等我問下呢個房間嘅負責人先。阿豪啊，我哋見到隔離都有喎，台灣 Orbit 嘅負責人。係啦，嗱，喂，阿豪，我想問下。你幫我介紹下對喇叭同埋你哋嘅牌子可唔可以？都得。咁 Cosrx 咧 ，cos 咧即係嗰啲 cosine 啊、模擬啊呢意思咯。咁 vox 係聲音咯。咁即係當時嘅諗法係來自宇宙嘅聲音。係喎，嚟自宇宙嘅聲音咧就係 make silence voice 喎。呢一個係一句好有藝術嘅一個句子。silence voice 嘛。咁咧，我哋中文咧，中文無聲處起驚雷嘅嘛。於無聲處起驚雷。係。好明顯咧，呢一個牌子咧，我哋見到咧係一個好有藝術底蘊嘅牌子嚟嘅。咁據我所知咧，呢個牌子本身嘅幕後嘅老闆咧，都係同藝術有關嘅喎。係啊，佢係中國美院雕塑系畢業嘅，所以嗰啲外形咧都係佢設計嘅。好啦，咁我就睇下個房間嘅設計都非常之精美啊！好啦，我哋啱啱咧睇完呢一個來自宇宙的聲音 Cosrx， 咁佢哋嘅 slogan 咧就係 Make Silence Voice 中文咧就係於無聲處起驚雷非常之有藝術底蘊嘅一個牌子。咁我對佢嘅聲音嘅評價咧就係佢係好清澈嘅聲音，好 firm。咁另外咧能量感非常之足夠之餘咧，亦都唔會覺得佢係好衝好行係一個好高質素嘅聲音嚟㗎。好啦，我哋嚟到咧中國大酒店嘅1樓啦，就即刻例牌咧都係見到納敏音響啊。咁納敏音響咧今年最新嘅消息咧就係攞咗呢一個 LADEC 嘅代理。咁我哋睇下佢第一個展房先 ，Movi 嘅 V10嘅組合咁我哋就用呢一個 BAT 嘅後級嚟推啦。再加埋 BAT 嘅前級啦，愛榮嘅 CDT 啦，再加埋呢個 LADEC 嘅時鐘同埋解碼。睇下咯喎，呢個就 LADEC 啦。聲音都非常之唔錯，聽下。咁我哋去咗納敏嘅第一個房間啦。用 BAT 嘅前級，再加埋 BAT 嘅後級，推呢一個 Movi 嘅 V10，聲音好鮮活嘅，係啦。係非常之唔錯嘅聲音嚟嘅，好美國 feel， 係啦。好啦，咁我哋咧繼續去另外一個琥珀廳。亦都係咧。咁除咗係 LADEC 嘅時鐘同埋解碼之外咧，亦都有 LADEC 嘅前級開聲。呢個咧白光嘅大細佬組合。而家見到右手面嗰對咧就係細佬啦，阿柴啦。咁另外
左手邊嗰咧就係白光啊，叫 white light 啊，咁啊好靚嘅木工啊嚇，咁啊睇下啦。好啦，咁啊立敏音響，咁就琥珀廳咁啊出嚟嘅效果啦。白光一如以往係非常之好動態嘅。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播出嚟嘅聲音亦都係好鮮活啦，好有能量嘅感覺嚇，好有穿透力。咁我哋繼續睇下其他咯喎。我哋見到咧，而家去到上韻音響文化咧，見到咧佢呢一棟咧 Solution 七系嘅後級。前級同埋唱房，宅心嘅房間，宅心房間就多嘢睇啊，因為佢哋都攞好多牌子啊，其實嚇，咁啊冇可能全部報導晒㗎啦，咁但係咧盡量報導下。咁首先咧，我哋見到有 Melco 啦 ，Melco 嘅機器啦，咁另外 Spandor 啦。咁啊 Falcon Acoustic 咧就香港嘅市場交俾延聲嘅，咁我哋咧睇下有冇機會將來見到延聲咧，同佢睇下咩新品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就配搭意大利嘅 FIFA 膽機啦。咁另外咧，宅心咧最新咧亦都攞咗咩咧？大家睇下啦，叫做Audio Group 丹麥啊，丹麥音響集團啊，即係 Ansel 啦、Eric 啦、Broston 啊嗰啲，全部都係佢哋攞咗㗎啦。因為跟住咧，亦都有 YG 啦好啦，你見到咧，成個 YG 嘅系列咧都出晒嚟嘅。另外啦，雲吞可嘅線材啦，雲吞可啦。雲吞可嘅線材啦，菲林啦，菲林嘅耳機啊、解碼啊、線性電源組合啦。好啦，另外咧就係 Via Audio 啦。咁啊佢招牌嘅呢一個好得意外形嘅旗艦喇叭啦嚇。咁另外咧就係魔人布歐啦，傳統嘅魔人布歐喇叭啦嚇。宅心毫無疑問咧係好多嘢睇嘅，係啊好多嘢睇，所以咧佢哋係攞到最大嘅廳嘅，就越有原因嘅嚇。好，咁啊繼續啦，我哋繼續去其他嘅展房。好啦，我哋咧就嚟到紅寶石廳大昌行。大昌行咧近呢幾年咧第一次喺中酒嗰度擺展喎。咁啊大昌嘅招牌子就一定係 Esoteric 㗎啦，咁啊其次就係天朗啦，跟住就係 Gold Note 啦嚇，咁我哋就去睇下先。好多 Grandioso 系列啊嚇，好 Grandioso 咁啊成套 Grandioso， 咁啊見到咧最新嘅 N1 串流器啦。咁我哋咧就睇下最新嘅 DAT Module， 就見到有 Gold Note 啊 ，Gold Note 另外就係 T1 啦 ，T1 最新嘅 507T 真係好出色嘅。咁啊天朗 Chario 大昌行啊，一如以往的厲害啦嚇 ，Esoteric 越出越好聲。咁啊，亦都小弟賣唔少啦嚇，咁啊，我覺得佢係越嚟越值得去推介俾大家嘅嚇。咁啊，我哋行下一間啦。好啦，我哋嚟到呢個域風音響啦，咁嚟到呢度咧，一定係見到一隻咩咧？超級大嘅 Focal 啦嚇，Focal 啲人叫係嘛？係啦，咁啊叫法唔同啦嚇，咁啊見到啦一系列嘅 Focal 嘅喇叭啦。咁啊加埋 Lame 啦。好啦，咁啊
基本上咧都係 Focal 同埋呢個 Lame 嘅展房啦。呢個就 Lame 成個300 series 啦，咁啊帶埋一對 Focal 啦。另外咧 Mark Levinson 同埋 JBL 喎。另外就 T+A 啦。好啦，嚟到呢一個負一層啊，即係 B1啦，我哋叫下。咁啊，就係例牌都係安哥麗池啦，麗池同埋正賢嘅房間啦嚇。咁我哋睇下。頭先咧就係聽緊呢個麗池安哥嘅機啦，咁啊佢有佢嘅嗰種康嘅味道啦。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啦，咁啊正賢啦、電柱啦，同埋呢一個麗池嘅機啦。咁我哋咧啱啱咧撞到咩？國星啊 Philip 喎 ，hello 嚇，係阿 Philip 嗱，今年咧有咩重點同大家推介下先？重點嘅我哋新款有隻係 MC40嘅電源處理器咯。咁佢有呢個60A 嘅磁力導管嘅技術，就下放咗落去40呢度嘅。因為有啲客咧成日話我60A 大得滯嘅，我擺唔到。咁啊，我哋特登縮細啲，就有隻 MC40咁樣出嚟啦。呢個 MC40，嗱好 slim 嘅喎，係嘛？係冇錯，即係可以攝喺個機後面嘅喎。係啦，冇錯，因為可以俾你攝喺機後邊，或者叫打洞擺，揾啲嘢剪翻住呢邊，咁咪叫做雜啲咯。哦，咁佢有幾多個輸出啊？如果英式係6個，美式係8個。英式6個，美式8個輸出，冇錯，夠用啦。夠用。好，咁啊，非常之感謝阿 Philip 啊，我哋繼續行下其他地方先。好。咁啊 ，Shine 嘅線啦，不嬲都係，睇下幾靚仔，藍色嘅，成條蛇咁喺入邊。好啦，跟住咧，成個 Shine 嘅系列。Philip 啊，我知道咧，仲有另外一樣新品嘅喎。冇錯。係咩新品咧？我哋 UN 啦，就會有另外一個系列就 Unio。 Unio 咧就有一個新嘅 product 就叫 Pocky 嘅 level switch。哦 ，Pocky 嘅 level switch。因為出邊咧好多啲 level switch 咧都係講緊行1G 啊，或者叫做100 Mbps。咁有陣時咧個過流唔夠喎。係。咁譬如喺 level 咁樣都唔想窒下啦，聽歌咁樣聽啲 high res 咁樣都唔想窒下噶嘛。咁我哋就做呢個Pocky 嘅 level switch， 就4個 port 位係 2.5G 嘅，一個 1G 就係 filtering 嘅，另外就有一個 SFP 就俾你做光格啊，或者叫做譬如有啲 PA 可以行呢個 SFP 嘅，咁就可以咁樣玩咯。明白。嗱，我哋睇下真身先好嘛？好。嗱，如果中意啲對比度大啲嘅，就多數有啲人中意啲黑色。黑色，因為佢本身個角係銀色噶嘛。冇錯。嗱，咁咧就同大家咧由頭睇到佢個囉柚又去翻個頭。見到個角咧係銀色嘅嚇，閃靈靈嘅嚇。好啦，咁啊，麗池安哥、麗池同埋 Shine 咧，一如以往咧，聲音都係差唔多，佢哋嘅signature都係咁樣嘅。咁我哋就去到我而家去東方賓館咯喎。好啦，嗱，我哋喺東方嘅大門咧，經過咗安檢之後咧，就嚟到東方賓館1樓嘅展區啦。咁啊，見到都今日星期日人相對少啲嘅嚇。好啦，咁我哋咧就一入到嚟咧，就係例牌，永遠都係㗎啦。呢度咧有一個 Cambridge Audio 嘅攤位啊，咁我哋睇下先啊。咁 Cambridge Audio 咧擺明咧就係做一啲消費級別嘅師兄嘅對象㗎啦。咁啊，我哋咧就去睇翻對面咯喎，亦都有個 Cambridge Audio 嘅，叫做 Evil One 嚇，Evil One。Evil One 其實我相信咧同Lame 嘅 Muso 其實有啲類似嘅功能啊嚇，即係都係一個類似生巴咁嘅一個1樓嘅會議室啦。咁我哋一入去咧已經見到ATC 啦、Crystal Cable 啦。
嗱，Infinity Dream 而家係玩到叫 Infinity Dream， 係啦，哦就係越嚟越粗啦。一入到嚟第一個房間，一定係力高音響嚇，咁我哋就又去睇下個 ATC 咯喎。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影院嚟嘅，咁我哋喺度欣賞 ATC 嘅機啦，咁我用 PassLab 嘅機。今年咧佢都叫做相對就簡單咗啦，因為以往咧就直情係成個影院搭起咗啊，今年淨係變咗前面一個 two channel 咁樣啦嚇。好，我哋去到隔離咧，新漢建業有限公司咁，我哋就見到佢而家係用一對PMC 跟住就 Octave 嘅機。即係話咧，頭先嘅音效咧，大家聽到，只要你個地方夠大咧，就再細嘅喇叭咧，其實都有發揮嘅空間。你地方唔夠嘅話咧，你個空間再大都發揮唔到嚇。咁啊，呢一個就係一個體驗啦。咁我哋就去睇第二個房間啦嚇。咁喺新漢咧係有2個房間㗎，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去另外一個新漢嘅房間睇下咯喎。呢個房間咧就係 display Roger 啦。呢一對咧係75週年嘅 SE 版本嚟嘅喎。好，見到燒踢成個系統都 OK 好聲嘅喎。好，跟住咧去到純音響，聽下咯喎。佢幾個大牌子啦 ，Astron 啦，跟住就係 Anywis 啦 ，Vitus Audio 啦 ，Crystal 啦，都係佢哋嘅。咁我哋咧見到一啲 Acoustic Signature 嘅黑膠盤啦。Vincent Banach 同埋 Audio Research 嘅有 Astron 嘅旗艦啦，咁體驗都係差唔多，但係咧佢呢一度咧個聲音咧就相對我上次去馬來西亞或者係台灣聽咧就好似就相對好少少，係啦，係啦，咁我哋再繼續睇下其他房間啦。其實咧1樓咧嗰啲房咧，其實都好公式化㗎啦。咁係啦，去到呢一度咧就係 HMG 啦，一定係金桑子啦、塔柯啦，跟住Fine Audio 啦嚇。咁聽唔到住，因為佢哋講即係演講緊啊。咁但係音樂世家咁唔使聽啦，金桑子加 Fine Audio 大家聽慣啦，係咪？咁繼續啦。跟住咧，我哋又喺呢一個房間就固定咗，又係俾 Melody 嘅。咁Melody 都係一如以往都係嗰啲聲㗎。咁佢有佢嘅特色啦。好啦，去到對面啦，右手面嘅房間啦，咁有一個係豐澤君庭強聯手喎。希臘神話喎，加埋意大利嘅喇叭。好啦，咁聲音可以係啦，咁我哋就睇下一間啦。艾盛音響啦 ，EMM Lab 啦，VTL 啦成套 EMM Lab 咧第一次聽喎，聲音都可以嘅喎，真係都唔差㗎 ，OK 嘅。好啦，咁我哋就去呢個1樓嘅其他展房啦。從呢一個大門口一入咧，直入咧就係呢一個金色大廳啦、便攜區同埋 High End 展區啊。咁入到嚟就一定係 High End 啦。點解？入到嚟就見到廣州臻品音響有限公司啦。
咁啊高掹啊、Martin 啊、Obvious 啊、Metro Room 啊都會喺晒度啦即係卡馬啊咁樣好啦，咁我哋就開始行啦。入到嚟咧，嗱呢一間房咧一定有特色嘅，一定有 model 嘅，睇下有冇先。果然果然有一位高嘅 model， 高掹佩華德斯啦。跟住一大堆高掹啦，擺喺度啦。呢度咧就係便攜區啊，其實係。咁見到好多便攜嘢㗎。我哋嚟到咧見到瑞士國防專業線材喎，好明顯就係 lap cable 啦，係咪？好。雙木三林啦。輪仲同大家介紹咧一個以前經典嘅品牌，咁而家就捲土重來，咁沉寂咗一段時間就係 XLO 啦。咁佢哋嚟緊咧就會有一個好正嘅電柱，佢哋好正嘅電柱會出現嘅。呢個係咪好靚仔咧？大家睇下。佢呢個電柱咧個特色咧就係佢後面除咗有普通嘅交流電輸出之外咧，佢仲會有3個位咧可以俾你插呢一個 LPS 嘅 module 喎，即係話有直流嘅唔同電壓嘅選擇嘅輸出喎，非常之好睇、好玩又靚仔喎我哋見到而家咧面前見到呢個咧就係旗艦電源線啊佢哋 XLO 自己嘅插頭啦。旗艦電源線，呢啲咧擺得出嚟嘅咧，相信都應該唔係旗艦，都係貴嘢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嚟緊小弟咧亦都有機會有得賣呢一個品牌嘅XLO好啦，咁ABL power 啦，即係呢啲做電源㗎啦，跟住就做一啲消費級音箱啦。好啦，我哋去到以往咧樂昌音響都係呢個位㗎，咁我哋又喺呢個位又睇下先。水管喇叭好出名啦咁我哋聽起嚟都 OK 嘅。上海津寶音響銷售有限公司咁入邊有擺明係賣 project 㗎啦。project 好正咁喎，呢一隻碟。好啦，我哋去到金色大廳，我哋睇下先入到嚟就叫到零客嘅喇叭。巨星巨星 Matrix 咧喺近年咧個冒起個速度真係快到驚人咁佢喺外國都非常之受歡迎好啦，出嚟啦，咁 Matrix 咧個 slogan 咧就係話專注做好音源咁但係咧，佢而家用緊佢自己嘅後級推到 Wilson 啦。咁坦白講啦，成套計咧唔算好出色我唔知價錢，但係唔算好出色嘅。咁細緻度有待改善，我哋繼續行好，我哋繼續Cyrus 啦跟住 Dali 啦 ，Dali 都係靚仔嘅嘢嚟嘅。好，跟住咧 Dali 咧就用物景圖嚟配搭聽下先好，另外咧去到艾音士同埋汕頭圖神音響頭先咧去睇咗呢個 Total Deck 嘅展示啦，出嚟嘅效果都可以，係啦，可以KEF 唔睇啦，金色大廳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就再去睇下有冇其他咯好啦，嚟到咧呢一個音聯邦1樓嘅大廳，一入門口又見到咁大個 sofa，你見到成個人咁高咁我哋見到咧又攞咗 MBL
咁 NBL 過咗嚟音聯邦，咁啊音聯 NBL 都係好靚嘅器材啦嚇。其實咧，而家呢度開緊聲咧係好一般嘅，不過咧空間夠，所以都未至於好差。咁但係如果係個空間細啲咧，就會真係搞唔掂。所以大空間咧，對於玩 Hi-Fi 咧都係好重要啊！先聲音響有限公司嚇咁啊。好啦，嚟到東方賓館嘅1樓咧，我哋就去咗一個比較隱蔽嘅房間。咁佢個名咧同佢呢個房間咧都好配搭㗎，就叫隱士音響。嗱，隱士音響咧係如果冇記錯係一個杭州嘅品牌啦。咁佢喺國內咧近呢幾年咧冇起得好快㗎。咁個原因就係因為佢係專為富豪訂製嘅高級音響嚟嘅。咁我哋睇一睇咯。嗱，一入到嚟咧，我哋見到。首先有一套咧細細套嘅隱士嘅音響先，嗱見到佢設計好獨特嘅。好，咁我哋又去睇大系統啦。嗱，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咧佢哋嗰啲喇叭啊或者係做工啊都非常講究嘅喎。咁睇下先啊。嗱，而家你見到咧呢一對咧，好似個飛機引擎咁嘅喇叭，跟住咧一個大嘅系統啦。亦都見到咧，佢一套完整嘅話咧，差唔多有20部機嘅。咁計埋後面subwoofer啊、喇叭主體啊，都唔少嘢嘅。好啦，我哋啱聽完隱士音響啦。聲音咧不過不失啦。咁啊，如果以一套8位數字嘅系統嚟講咧，咁啊唔算有咩特別。不過咧外觀就真係好靚仔嘅。好，嚟到5樓啦。咁入到去又見到咩咧？見到威豪啊、CH 啊、大釘 Magical 啊。嗱，呢個大釘啦，雖然佢冇喇叭冇聲出，咁啊著住部機俾大家欣賞。咁啊出嚟嘅效果都真係唔錯㗎嚇。好啦，樂新貿易公司今次咧就用 CH 嚟推呢一個 Magical M7， 效果唔夠香港用大釘推 M7 好，咁我哋就繼續睇下其他地方先。貓哥引力音響，咁我哋就睇下先嚇。佢哋咧喺個房間裏面咧佢呢個房間裏面有2個房間，咁2個房間一齊開聲，其實真係互相都唔係我聽得好清楚。不過咧聽得出聲音係 OK 平衡嘅，細緻度唔算得 high end， 但係比一般國產音響係要細緻啊。咁我哋就繼續睇其他房間啦。好啦，而家我哋嚟到艾美音響啦，佢吸引到我嘅係呢一個牛角 headphone 喎。佢哋咧好識得用唔同嘅牌子嚟配搭，唔會一味用國產。嗱，起碼而家咧，佢哋嘅後級係用緊 Audio Research， 喇叭都係用外國品牌。雖然咧，我就覺得咧，佢哋咧如果用翻 Kinky 咧會好聲啲嘅，不過呢個純粹個人嘅喜好啦嚇。咁啊，聲音咧唔算得係十分之出色，但係還可以嘅。好，嚟到呢一個樂新貿易公司，咁啊入邊咧呢個房間咧就係 Sim Audio 同埋威豪嘅開聲，聽下先。好啦，呢一個樂新嘅 Sim Audio溝埋威豪咧，唔差喎，係啦，真係唔差嘅。咁我哋咧就去繼續睇其他房間。喺5樓嘅最後一個房間咧，5、6
2568咧揾到一間叫 Future Audio 喎，啱啱嗰個職員教我讀嘅，係啦。咁啊唔平嘅喎，嗰啲聲音咧都唔計價錢都唔差㗎，係啦，可以注意下。好啦，嚟到咧波音先創啦，玻璃振膜喎，我哋睇下先嚇。嗱，其實台灣都見過好多次㗎啦，都係台灣嘅牌子嚟㗎，過嚟聽下。好，咁啊聽過啦，咁啊年去親台灣展都見到㗎啦，聲音好爽快嘅，係啦。但係呢，唔係大家想象中嗰種玻璃好薄嗰種聲，係有厚度有音樂感嘅喎。好啦，而家呢就嚟到呢個亞柏高自己嘅地頭啦，咁啊入去睇下先啊。入去呢就見到啦嚇 ，Zero Three 啊嚇，咁啊呢個非常之好嘅 feel 啦。咁另外意大利 Vida 嘅線材。Orbit 嘅釘箭啦，嗱咁啊自己房間就唔多講啦，總之就係 Orbit 啦、Kinky 啦，咁另外就借咗一個純音 MP1 嘅同埋 MD1 嘅解碼加轉盤，最後就借埋咧Lumen White 嘅喇叭，咁啊出嚟嘅效果嗱，老老實實自己調音啊，梗係自己讚自己㗎啦，係咪？都 OK 㗎，真係。好啦，我再其他房間。數位音響喺669咧，我覺得佢係有潛質嘅，不過暫時嗰個調音嘅功力咧就要再進步下，係啦，咁啊。係咯，唔錯嘅，可以考慮嘅。如果唔貴，不過我冇問幾多錢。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法國嘅 YBA 音響睇下啦喎。法國嘅 YBA 音響，咁而家咧佢哋分開兩條 line，一條比較消費級嘅啦，一條比較發燒嘅。消費級嘅咧普通啲，咁啊發燒咧還可以，咁啊大家可以再注意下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山靈音響睇睇。嗱咁山靈音響咧，第一入到嚟就見到有 Onyx 啦，跟住咧入去聽下啦。山靈音響咧就佢最新出嗰部 SCD 3.3啦，係用 Ultra 解碼，再加埋膽嘅 Output Stage， 聲音真係唔錯。小弟亦都有賣嘅，大家如果對佢呢部機有興趣咧，歡迎可以隨時揾小弟。咁咧頭先咧嗰個房間裏面咧，佢開聲實在太大聲㗎啦，但係聲音佢真係 OK 嘅部機啊，其他嗰啲另計。係啦，咁啊，我哋再行啦，7樓啦，嗱，講到明全場禁煙㗎嚇，咁我哋就繼續先。咁好啦，我哋入去咧聖亞音響個喎，入去咯喎，煲打咯喎。啊，入嚟咧就見到 Isotech 啦 ，Isotech 啊，咁啊有佢個一系列嘅電源產品啦，跟住咧就係ISO 8嘅排插啦。咁另外就係煲打啦，嗱煲打呢一個咧，再配咩咧？再配呢一個咧 Focal 係啦，嗱一個比較值得注意嘅組合咧，就係煲打配 Rockport， 煲打配 Rockport， 大家聽下啦。好啦，繼續啦，我哋7樓咧都有其他展區嘅。嗱，咁呢啲咧就相對係其他相對細少少嘅牌子啦。
好，呢一間啊，美國匯點音響啊，麗池音箱，幾好聽嘅喎，啊咁啊，雖然唔可以話係 high end 啊，但係聲音都係可以嘅。好啦，我哋嚟到咧7樓另外一邊啊嚇，2716咧，呢一個新加坡嘅品牌啊 ，Live 啊叫樂音鳳，咁我哋又去聽下咯喎。我哋咧見到咧 Live 嘅廠家 Alvin 啊，hello， 你好，我識聽唔識講啊？係 Alvin 咧，新加坡人啊，咁啊，佢啊帶呢個 Live 嚇 LAIV 有冇讀錯啊 ？Live 係冇錯嚇，我上次喺新加坡展啊問我佢點讀㗎，所以我記得。係啊，咁啊嗱，咁啊呢個牌子咧機咧好漂亮。唔該。而且咧聲音非常之唔錯，可唔可以介紹下俾香港嘅觀眾啊？介紹一下，這個 Live 品牌在2024吧出了第一款產品是解碼器，我們使用了阿圖亞解碼模塊化，備受好評。過後再出了前級耳放，還有碳化架的功放。我們也有一些配件好像 USB 界面小型的解碼器等的。聲音來說，我個人還是比較滿意的。那當然，Kinder 兄的調音什麼，我還是比較佩服，所以還要多跟 Kinder 學習一下。那產品的話是新加坡設計，當然生產的話一定是在廣州啦。性價比的話還是比較高的。好嗱，咁阿 Alvin 頭先講咩咧？佢話咧，佢哋嗰個解碼咧，就因為模塊化嘅關係咧，就開始備受好評啦。咁啊，慢慢啊出埋前級啊、耳放啊，甚至係而家咧最新咧有個好靚仔、好細粒嘅後級，但係聲音我同你講，真係你估唔到佢呢個體積出到啲咁嘅聲㗎，係嘛？好啦，咁我哋一齊去聽下啦。好啦，聽一下。大家可以睇下喎，佢都係用太行電源處理器嘅喎嚇。咁咧，佢兩邊咧就各自一部好細部嘅後級。好啦，呢一個新加坡嘅品牌 Live 聲音咧通透有動態，非常之唔錯，體積細小又靚仔。值得推介下。好啦，跟住咧嚟到純音電子純音嘅 Music Look 就係 MP1個轉盤嘅廠家啦，咁入去睇下咯喎。佢嘅 CDT 啦、解碼啦、前級啦，跟住咧仲有個後級嘅。好啊，純音電子聲音可以。好啦，嚟到呢一個台灣嘅陸港國際音響有限公司啦。今年呢，佢哋又係陸港配呢一個 cases 啦，繼續聽下先。好啦，陸港嘅喇叭同埋 cases 嘅機嘅配搭都係一如以往嘅 OK。咁我哋就繼續睇其他房間啦。好啦，我哋而家嚟到東方賓館嘅8樓展區咧。一出 lift 咧就見到影音大師咯喎嗱，咁我哋咧就去睇下啦。咁影音大師又唔使講啦 ，E-LED 啦，係嘛？跟住Musical Fidelity 啦，Keep 柱啦。Keep 柱嘅旗艦啊！我哋聽完之後咧，就去睇下 E-LED 啦。跟住你 NAD 啦。好，跟住咧呢度係成套 Musical Fidelity 再加呢個 E-LED 嘅。雖然咧而家未開聲，但係都係旗艦級嘅組合啊！嗱，另外一個展房咧就係威奧音響同埋凌志，香港凌志喎，咁我哋就去睇下。咁凌志就唔使講噶啦，一定係南瓜噶啦，係咪？首先呢個醬板喇叭再呢個加呢個南瓜嘅組合。好，跟住入去睇下啦喎。咁我覺得咧，以往咧8樓就
好多嘢㗎，因為有 B&W 啦，咁另外就呢一個威奧啦，同埋凌志啦，跟住仲有影音大師，後面咧都仲有嘅，咁但係今年咧就得翻2個展房喎。另外嗰邊咧就賣唱片㗎，咁所以我就特別去睇。咁另外咧凌志音響同埋呢個威奧咧，我覺得佢係比往年咧擺展嘅出展嘅產品咧係簡單咗好多，咁可能係因為真係今年都真係可能倉促或者係聖誕節啦嚇，咁啊聲音都唔錯嘅，佢個帳板喇叭個旗艦嚇，再用拉掛嚟旗艦去推嘅。嗱好啦，廣州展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喺個成個廣州展嚟講咧，其實有乜嘢嘅感想咧？就係、我覺得咧內地嘅品牌咧，佢哋設計音響嘅質量咧係明顯一年比一年有進步嘅。咁而喺嗰個美學嘅審美觀方面咧，亦都越嚟越有進步。咁另外咧，聲音咧亦都逐漸咧趨向知道啲燒口想要啲乜嘢。咁另外咧一樣嘢，始終一樣嘢就係喺睇展期間啦，內地嘅燒友咧普遍都係講嘢比較豪爽啦，咁有時遮蓋咗個聲音添啦，咁聽唔清楚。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佢哋開聲咧，普遍真係開得好大聲嘅，我覺得又已經超出咗音響嘅呢一個觀賞嘅聲量範圍。咁所以咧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一個有待改變嘅事情咯，或者可能呢樣嘢係內地嘅文化都唔出奇。好啦，但係整體嚟講啦，譬如中國大酒店啦、東方賓館1樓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傳統嘅high end 嘅品牌同埋代理啦，咁都係 keep 住個水準係冇改變嘅，都係 OK 嘅喺東方賓館嘅7樓、6樓、5樓咧，我反而咧覺得咧係比往年更加值得去逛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即係我覺得係可以第日去到廣州音響展，多啲時間擺喺7樓、6樓、5樓嘅細房間，其實入邊咧都有啲係有驚喜嘅房間嘅。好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